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頻道，我係今期主持人昌少嚇。咁喺我哋依家咧嚟到十里銀灘咧梵高的海呢一個小區咧，有一個業主咧有一套單位啊，120萬左右嘅總價買翻嚟，依家咧直接收翻佢個零頭，價錢咧係348000，92個平方嘅兩房，西南望海望小區花園咁樣嘅單位，兩房大客廳啊嚇。咁啊，呢一個咧業主嚟講咧，佢就係當時咧買翻嚟都係以為以度假投資為主嘅。咁依家咧投資唔到，咁啊輪到咧各位朋友嚟執樓啦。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位我哋依家咧東門側邊呢一座樓宇呢一邊嘅。所以咧我哋咧落咗車由東門翻嚟轉個彎咧就到我哋呢一個樓宇啦。而且我哋公司就係呢一個樓宇嘅下邊嚇。咁呢個單位花348000買一套當時120萬嘅單位，到底係點樣嘅呢？有興趣嘅朋友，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先。好啦，咁樣我哋到咗呢一個嘅單位嘅大客廳呢一邊。咁樣我哋呢一個呢，佢係總高樓層32樓，佢呢一個屬於係個中高樓層噶啦，23樓嘅位置。咁呢種戶型嚟講呢，佢係有中間位啦，同埋單邊位。咁呢一套嚟講咧，佢係屬於一個單邊位嚟嘅，價錢咧係328000。咁佢單邊位嚟講咧，同我哋中間位有啲咩區別咧？廳咧同埋房咧係冇區別嘅，就係唯獨咧我哋個廚房咧係有2個窗，咁啊就稍微咧大少少嚇。而之前嗰啲中間位咧，佢就係冇廚房係冇帶窗嘅，咁啊所以呢個咧就係其中嘅一個好處啦。咁呢個單位嚟講，佢係咧我哋個廳可以出到露台，房亦都係可以出到露台，等於係2個露台而且都係西南咧望海景、望別墅區、望海小區嘅園林綠化。整體嚟講，佢個視野咧係比較多元素啲睇得啲嘢咧都比較多啲嘅。咁呢個單位嚟講咧，業主係之前住過一小段時間啦，咁依家又急出嚟咁樣嚟放售。當時咧原價買翻嚟係去到110萬到120萬之間，咁依家咧直接就基本上係攞翻個零頭咁樣328000就可以買一套大客廳嘅一個2房雙露台嘅單位啦。冇任何險款，睇啱嘅朋友交個定金咧，隨時就可以咧去約個時間去過戶轉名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就跟住我哋鏡頭睇下先啦。首先咧，我哋唔睇露台先啦露台後尾先睇，我哋先睇下我哋嘅入戶單邊位個區別係喺邊度先。我哋先睇得到我哋咧成個樓宇咧每一層咧係一個 H 型。電梯咧喺中間呢一度，3梯18戶嘅咁樣嘅間隔。咁我哋呢一個咧係屬於一個尾嘅端位，唔係頭嘅端位咁首先咧可以見到我哋由呢一邊呢度開始咧，咁當然啦呢度咧就唔好做門啦因為有啲業主喺呢度做咗個門咧，都俾物業管家咧提示話要拆開佢。咁我哋呢一個走廊咧過開嚟之後咧，到呢一邊咧單邊位，首先一個呢度係一個入戶花園，唔係入戶花園，即係我哋入戶嘅一個走廊最邊位嘅呢個地方。咁好多業主咧呢一種戶型咧，佢會喺呢一度封窗，呢度封窗咧管家係俾嘅。封咗之後咧，我哋呢一邊咧就可以放翻我哋室外嗰啲鞋櫃，放喺呢一邊，咁就唔使驚撇水撇翻出嚟。而且呢一度咧都有我哋一個嘅下水嘅一個渠係喺呢一邊嘅。過開嚟咧，業主咧都係裝咗呢一啲咁樣嘅智能密碼鎖啦碌卡啦、指紋啦，仲有我哋嘅密碼都係喺呢一邊嘅。而且咧，梵高的佢咧，我哋呢一種嘅戶型咧，佢全部個門咧係往出邊開嘅。依家咧就係好多單位，我哋入去咧都係往入邊開噶嘛，佢呢度就係往出邊開，就係咁樣啦咁入咗嚟之後咧，首先我哋睇下右手邊我哋呢一個廚房。咁其實咧，我哋呢一種單位佢係咩嘢咧？係唔通燃氣嘅。咁好多人都會話，昌少唔通燃氣係咪呢啲單位就係公寓樓40年產權㗎？嗰啲公寓商業嗰一種咁大家唔好誤解咗。其實咧，我哋即係呢度啲單位嚟講，佢係因為一層有18戶咧，佢戶數多啲咧，咁就會唔可以用明火去煮餸。但係咧，佢就唔係話一定就係公寓先至唔通燃氣，住宅就一定會通燃氣所以大家唔好誤解咗呢一啲嘢。我哋呢個係70年產權住宅性質嚟嘅唔使擔心。咁首先啦，廚房嚟講咧，佢係多咗一個咁樣嘅一個位置一個戶型嘅，而且係有2個窗係喺呢一邊。
咁啊，我哋咧一般嚟講呢一種戶型嘅中間位廚房係冇窗嘅嚇，呢一個咧就係比較特別嘅地方啦。咁啊，下邊呢一啲咧儲物櫃啦嚇，都基本上係有。呢種廚房嚟講係唔大嘅。當時咧發展商設計呢一種戶型，佢主要係將個廳做大啲，因為佢哋諗到我哋度假旅遊，基本上嚟講就係要個廳個空間大啲，活動空間多啲。咁廚房同埋嗰個客人房咧係比較細啲嘅。抽油煙機呢啲都有嘅，咁都係有些少油煙嘅。到時候咧，我哋可以咧，即係叫人哋再清潔一下呢啲咁嘅廚房。咁過開嚟呢一邊咧，係我哋一個雪櫃，啱啱好有一個位置預留位置俾大家。咁啊，業主就放咗一台比較細啲嘅，我哋到時候可以買一個上下深層大啲嘅一個咁嘅雪櫃嚇。成個單位嘅總開關就喺呢一邊噶啦。咁啊，仲有咧，我哋個廚房咧，呢個玻璃門咧，趟門咧，係有些少嘅通病，就係咩嘢咧？佢容易上邊嗰條軌道咧會容易甩軌，一甩軌之後咧，佢呢一度推起身咧，嗱呢度就推唔喐過去啦嚇。咁啊，到時候咧，我哋其實咧可以叫人哋重新做翻一啲全部呢啲框咧換咗佢，換一個鋁合金嘅，然之後換一個薄身黑色邊框鋁合金嘅嗰種玻璃門，呢度先至得2000幾蚊就可以換噶啦。所以咧，我哋冇必要留住呢啲咁樣嘅木門啦嚇。咁入咗門之後，呢一個嘅我哋個玄關位咧，玄關位嚟講，嗱你可以見到佢呢一邊咧有個斜角，咁呢個斜角嚟講咧，嗱其實你可以咁樣鞋櫃放呢邊 ，OK 冇問題，或者你呢度種一棵綠植喺呢一度，鞋櫃擠喺呢一個位置都得，或者咧你可以一體櫃就係定制嚇，人哋啲定制啲櫃啦，沿住呢條邊做一個嚟，做過嚟，遮住條梁一直做到頂。咁啊，做到呢個位置足夠噶啦嚇，好多業主都係咁做。依家我哋定制嚟講咧，因為十里銀灘個裝修咧太內卷啦，個啲價錢咧都係放平咗嘅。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定制呢啲嘢咧，同我哋平時去家私城買嘅啲櫃咧，其實價錢係差唔多。咁當然啦，定制會稍微貴些少少嚇。OK， 咁啊嗱，你可以見到咧，佢就放咗2個雪櫃呵。其實我覺得呢個雪櫃咧放翻啱先嗰個位置咧，其實係啱嘅，係啱 size 嘅嚇。因為佢有呢一啲咁樣瘦瘦地嘅雙開門嘅雪櫃。咁啊，到時候嗰台搬走佢，呢一台咧搬翻入去就啱啦。咁可以見到咧，我哋成個廳個開間咧，啱先我大概量度咗一下咧，係3.8米個開間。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餐廳個位置啦。咁你可以見到呢張餐台啊，都有1.5米啊。1.5米、1.78米，你可以感覺到成個廳個空間咧係比較大啲嘅嚇。咁啊，到時候我哋可以買翻一張細細地啊，或者點樣嘅一個餐台擠喺呢一邊，將個雪櫃搬入去，咁空間就已經足夠噶啦嚇。咁啊，我哋呢個單位嚟講咧，業主咧佢呢個單位係冇滲水啊、甩皮嗰啲嘢，但係咧就係有一些少呢啲比較花花地啊。呢一啲咁樣嘅痕跡嚇，咁啊到時候咧，我哋可以當然你唔想花錢去做呢啲嘢，直接入住係 OK 嘅。如果你係想去油翻啲藝術漆歸咗嚟咧，成個單位嚟講咧，大概都係700-8千蚊左右就可以搞掂啦。嗱，咁佢呢個單位嚟講，家私咧就好簡單啦，基本上咧都係呢一種咁樣嘅布藝家私啦，同埋呢一啲咁樣嘅木櫃啦嚇，電視機同埋嗰個電視櫃咧，業主都係已經搬走晒嘅啦。咁到時候自己可能要佈置翻呢啲咁嘅家私。咁啊呢啲單嚟講咧都仲算係 OK 嚇。咁啊呢啲咧白色嘅嗰啲咧係一個煙感嚟嘅。我哋呢種單位咧，你可以見到俾大家睇睇嗱，呢啲其實係幾好噶。有嗰啲單我哋屋企入邊單位就有呢一種咁樣嘅噴水器。仲有呢邊都係有嘅，咁咧就你可以見到發現到我哋十里銀灘1期、2期、3期、4期嗰一種單位入邊係冇呢一種嘢嘅，咁我哋呢度就係有噶啦。咁客廳啦、空間同埋我哋嘅餐廳整體嚟講，你見到成個空間算係好闊好大，算係好闊好大。隔離牌子個空調咁已經都係裝咗，而且咧我哋個窗簾咧業主係做咗一個雙層羅馬杆，一層紗一層布咁我哋再過去嚟，你可以見到我哋嘅單位咧，因為佢單邊位啱啱好有個窗對住南北對流，嗰個風嚟講咧對流風咧算係比較大啲嘅嚇。咁我哋而且個露台都唔細嘅咁你話佢好大都唔會好大，整體嚟講大概係有4個平方左右。我哋呢一個露台出嚟咩？
客廳出嚟嘅主露台咧，水龍頭咧都全部係擠喺呢啲位置放洗衣機個地方。等下主人房嗰個露台咧係冇水龍頭呢啲嘢嘅。咁我哋咧俾大家望下我哋出邊個視野先。嗱，首先大家可以見到，我哋梵高的佢咧係以前邊呢一層嘅小矮樓開始，先至係梵高的佢。對面啲高樓咧係我哋華倫小徑灣一期嘅公許軒嚇。咁你可以見到我哋個視野係望開我哋嘅小區、園林綠化啦、泳池啦。咁仲有咧，我哋咧出邊嘅嗰兩條罅過去啦，你可以見得到。咁而且梵高的佢大家可以見到咧，小區嘅啲規劃同埋樓宇嘅一啲間距咧設計得非常之好，同埋入住率非常之高㗎。梵高的佢，我哋次次都話咧，梵高的佢咧入住率咧係成個十里銀灘最高嘅一個小區，呢個絕對係唔會誇張去講㗎嚇。咁可以望得到啦嚇，23樓呢一啲咁嘅視野。咁我哋咧睇下我哋個休息區先俾大家睇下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啦，好唔好？主人房先睇完。嗱，咁主人房你可以見到，業主咧就冇定製啲嘢，咁啊見到1.8米個大床啦，喺呢一邊。咁咧佢個衣櫃咧就擠喺呢一個位置嚇。咁質量嚟講係 OK 嘅，佢唔係嗰啲蔗渣板，而且咧係比較新淨啲咧呢一啲嚇。咁啊到時候咧我哋稍微抹一抹就可以直接入住㗎啦。咁其實咧有啲業主咧會將啲衣櫃咧會擺喺呢幅牆呢一邊。喺呢一個牆身呢一度擺衣櫃嘅，擺完之後咧，我哋碌牆咧其實都唔會話好難。畢竟呢一張係1.8米個大床，如果你瞓唔慣咁大咧，可以換翻張1.5米嘅，咁我哋空間會更加大啲啦。咁呢度咧仲可以放我哋個電視機有插座。咁可以見到我哋啲房咧呢一啲全部都係啲木紋磚嚟嘅，就唔係嗰啲木地板。梵高的佢咧交樓嘅時間係20年左右，18年、1920都有交樓，所以佢整體嚟講咧，佢個樓齡係比較新淨啲嘅。而且你可以見到我哋個主人房咧係呢一啲咁嘅玻璃套門，但呢係全綠地窗玻璃咁樣嘅視野，所以個單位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嗱，咁呢一個視野咧，同我哋嗰個主人房嘅露台同嗰個廳出嚟個露台咧係差唔多一樣個 view， 反而我哋呢一度望開個海景咧會更加稍微靚啲啲嚇。今日咧又係陰天，呢幾日時間個陰天時間咧真係影到我哋連講房都冇咩心睇嚇。咁 OK 啦，你可以見到包括埋佢呢一啲欄杆咧。就唔似之前我哋嗰啲1期、2期、3期嗰種嚇，佢係有啲類似我哋維港灣雙層鋼化玻璃，直接到地。咁啊，佢就冇嗰啲咩欄杆一條一條啊、豎住啊咁樣嚟遮擋，冇玻璃框嘅嚇。咁啊，呢一啲咧就係佢嘅一個細節啲特別啲嘢啦。咁可以見到嗱，呢一邊嚟講咧就冇水龍頭嗰啲咩嘢嘅。咁啊，上邊業主又拉咗條晾衣架喺呢一邊啦。空調咧全部都係呢啲咧。都係裝喺出邊㗎嚇，咁就係呢一啲咁嘅細節。整體嚟講，長山算係咧自營嘅一個保護嘅程度咧，算係 OK 啲㗎啦。咁就唔會話有滲水啊、甩皮啊各方面嗰啲嘢出現啊。咁你見到呢度咧，仲有一個咧個消防嗰個噴水器都喺呢一邊。咁嗱，呢間房咧佢就會比較細啲啲嘅。首先第一個。你話佢好細嘛，亦都係 OK。呢一張係放咗一張1.5米嘅一個床，仲可以床頭櫃，仲可以充電嘅添。我試下佢呢個門咧，可唔可以閂得到嚇？哎呀，差些少，見到未？差些少嘅。咁業主可能就咩？業主就可能預咗唔咁樣去唔閂門嘅啦。咁其實我哋個床頭首先咧。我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呢一度窗少係比較講玄學啲，但係我唔係好專業即係有些少嘅似懂非懂啦。首先第一個，我哋個腳咧係唔可以對住個門嘅，瞓覺係嘛？唔可以對住個門，所以業主咁擺咧係已經就係一個問題。咁當然見仁見智，每個人嘅嘢唔同。對於我嚟講係唔可以咁擺。咁我哋可以點咧？將個床頭咧調翻轉，床頭靠嗰邊。調翻轉嚟，咁呢一度咧就可以擺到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出入咧空間係絕對足夠啦。咁而且你可以見到最過開嚟啦，過開嚟呢一邊咧，首先第一個業主咧就冇放衣架、衣櫃，直接就釘咗呢一個嘢，直接釘埋牆咁喺呢度掛衫。咁一般嚟講唔要啦，拆咗佢。呢一度咧係可以定製衣櫃，由呢一邊開始定製個衣櫃。直接咧啱啱好對住呢條梁上嚟 ，OK 噶啦。呢一個衣櫃定製一個，咁呢一邊咧仲可以放我哋嗰個梳妝台咧，或者咧一個辦公台嘅一個地方。嗱，咁我想俾大家睇睇咧，就係佢呢一個咧，呢個房
佢嗰個窗簾咧係對住我哋嗰個出邊嗰個走廊嘅，就唔係對住我哋室外嗰度嚇，係對住嗰個走廊位置。咁啊，所以佢呢間房嚟講就一般般啊。呢種戶型咧就係唯獨呢個房係咁。咁我哋好多啲客咧，舊年我哋賣咗2-3套咧，好多客都係因為個廳同埋個主人房露台呢一種而選擇呢一套咁嘅單位。咁我哋過開嚟呢個洗手間先。洗手間咧係做咗一個3段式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嚇，咁啊我哋可以見到呢啲星盤啦，同埋呢一啲都係發展商原本嘅交收嘅一個標準嚟嘅。咁我哋咧係為到唔通燃氣啊嘛，唔通燃氣，所以個熱水器咧就係真係呢一個位置嘅熱水器嚇。咁平時我哋咧就係沖涼啊嗰啲咧，咁喺呢一度靠近啲，佢用個熱水咧就唔會話消耗得比較快啲啦嚇。咁就擠喺呢一邊，而且佢個淋浴間咧空間嚟講係算好闊嘅，你可以見到非常之闊落啊。整體嚟講，所以我哋呢一種係比較 OK。咁當然啦，呢種戶型嘅洗手間咧係冇窗嘅。冇窗嘅，基本上就係咁樣嘅感覺啊！有啲朋友可能唔中意咁樣啊，話佢係黑廁啊乜嘢，咁啊睇下大家點樣去選擇啦。但係我哋成個單位咧打開所有個窗咧，佢個對流風係非常之好嘅，包括埋我啱啱喺廁所出嚟都已經開始感覺到係有風，所以呢個單位嚟講整體係算比較 OK 啲嘅嚇。咁啊，同大家嚟分析一下呢個單位嘅一個情況啦。咁先講缺點啦，缺點就嗱，廚房唔通燃氣細啲，廁所咧係冇窗嘅，咁啊嗰個仲有一個客人房咧，亦都係比較稍微細少少嚇，咁佢個窗咧係對住我哋嗰個走廊，咁佢已經裝咗花窗噶啦，裝咗嗰啲防盜紗窗、花窗嚇。咁就 OK 嘅啦。咁仲有一個呢個單位係西南坐向，西南坐向佢呢一個咧，佢下晝嘅時候，如果係喺夏天下晝嘅時候咧，太陽咧係可以照到邊度咧？照到呢個位置，我哋會知道嘅啦。呢種戶型都係基本上照到呢個位，所以你會覺得會比較曬啲嘅。咁其實咧喺我哋一直都講過，喺海邊嚟講，回南天都好，咩天氣都好，你係西南坐向咧，佢係比較乾爽啲，成個單位會比較咧唔係乾爽啊，爽係唔熱咁啊，係咪？即係比較乾燥啲啦，冇咁濕氣重啦。咁單位個保養程度就會更加好啲。對於我哋啲家私嘅保護嗰啲各方面都係 OK 啊。咁就係呢個就係呢啲基本上就係呢啲缺點㗎啦。咁優點嚟講，首先第一個業主呢一套單位120萬買翻嚟，依家328000賣翻，咁基本上佢呢一種嘅性價比係極高㗎啦。業主係蝕咗差唔多成80-90萬嚟出售呢一套單位，呢啲係真實有據嘅。業主當時一手買翻嚟個票據全部都係喺呢一度，呢啲咧我哋都可以如果你有需求，我都可以叫業主 send 俾我哋 ，send 俾大家睇睇嚇。因為咧，我哋有喺前年賣咗，前年咧價錢會稍微高啲，賣咗一套咁樣嘅戶型，去到428000，業主咧係爭咗銀行48萬，佢賣咗層樓，仲要貼多5萬蚊入去，因為佢當時係按揭上會噶嘛嚇。咁所以咧呢一啲就係佢個性價比，而且咧梵高的海，你話到要視野開闊，要靚啲嘅咧，就係前排呢一排唔通燃氣嘅單位先至有。如果唔係，就係後邊嗰啲通燃氣，雖然戶型咧會方正啲，但係佢個廳咧冇咁大，廳冇咁大，而且個視野都基本上望開小區熱能綠化，呢啲咧就係佢哋個區別啦。所以當時呢一種單位唔通燃氣，反而係貴過我哋後邊嗰啲通燃氣嘅單位嘅，呢一啲就係區別嚇。咁呢個單位嚟講，我哋就基本上係同大家分析完嘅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掃描我哋上方嘅預約碼，然係翻下倉少嚇。咁咧，如果係有啲咩問題，我係冇講解清楚嘅你又有興趣又中意想詳細了解下咧，隨時都可以麻煩我打電話俾我call 我，或者咧我就可以將你所有嘅要求、所有嘅一啲即係想知道嘅問題都會俾大家知嚇。咁我哋仲可以做到一個專人專車嘅接送，去到深圳局口運車下過嚟睇樓。睇樓期間我哋唔收任何費用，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一啲咁樣嘅問題。
咁我哋今期講得差唔多啦。如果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大家用下發財嘅手指幫我衝少點蚊個訂閱。你嘅支持咧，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今期講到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